影翻隻錶抌上網添啊！跟住影攬埋個車牌落車嗰陣，黐撚線！11點鐘喺呢個秀茂坪上車，咁跟住到而家咧架車淨係駛到去呢個近九龍城彩怡花園嗰邊，咁而家個錶咧就5個50嘅，快咗啲啲啦。嗱，我哋計下我哋啲程車要搭幾耐啊？而家隻錶11點，嗱望下11點搭5啊！我11點鐘上車，而家先喺彩怡啊。我記得呢條路好似可以開到70㗎嘛。我未試過搭架牛龜咁慢嘅 van 仔咯。佢仲要喺秀茂坪入邊有，跟住咩啊？個標唔過25咯，17、18咁跳咯。而家好啲㗎啦，過50。嗱，過咗50，到轉頭過60嘅時候再影啊！我哋繼續啱啱我哋嘅前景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以呢個高速嚟到土瓜灣，而家我隻錶咧就11點半嗰啲，比啱啱快咗啲嚟到土瓜灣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去到差唔多到佐敦啦。落車嘅時候咧，就以呢個普通上都算正常嘅。可能咧就佢知道喺後邊緊條期，咁啊俾啲壓力佢之後咧，佢就開快咗。咁大家留意下。我成日都唔明點解會有人咁無聊咯，我終於都明白原來係有啲嘢令人唔可以接受咯。咁大家留意下個窗嗰度咧，就有個5字㗎，係我嗰條村嗰啲搭佐敦車嘅5號車㗎。到咗，跟住我而家就到咗佐敦落車㗎。咁咧呢架車個車牌咧就係DK6302。